大家好，我是 Cynthia， 小薯饼。听到呢一句就知道，冇错，我翻咗嚟香港啦。大家放心啦，个欧洲嘅 vlog 咧，其实系仲有继续拍落去嘅，咁都会持续咁样 update 啦。但系中间咧都想 update 一啲其他类型嘅片啦，惊大家睇 vlog 会唔会睇到太闷啊？咁上一条片咧，同大家 update 咗我爸爸妈咪啦，同埋未来老公咧一齐出咗去影呢个自助，即系自己帮自己影嘅一个 pre-wedding 嘅相啦。咁下一集咧，我哋一家人咧就会南下去英国嘅南部玩嘅，咁就两日一夜啦，之后就会再有 vlog 噶啦。咁我哋离开咗英国之后咧，其实再去咗荷兰同埋巴黎嘅，咁喺巴黎都 book 咗摄影师影相啦。因为咧，其实我 IG 嗰度咧都有陆续 share， 即系可能我喺巴黎影相。上嗰啲 reels 啊，或者啲 story 咁样啦，咁都有收到大家 DM 啊，或者留言啊，即系问我一啲关于自己影或者出去外地影嘅一啲 tips 啦。我之前嘅片咧都有提过啦，其实女仔要准备嘅嘢比较多啲啦，即系可能你要整下指甲啊，整下眼睫毛啊，染头发啊，呢三样比较重要嘅嘢，我自己觉得男仔都系要去剪下头发啦。但系咧，男朋友佢其实都好急啊，因为其实出发之前咧有好多手头上嘅工作要完成咗先可以去旅行啦，所以佢其实本身咧出发之前都赶唔切 prepare 太多执个外形上嘅嘢嘅。有另一样咧，我自己觉得都几重要嘅嘢，就系咧两个人咧点样摆 pose 啊。好多情侣咧都未必会成日都有合照噶，就算我自己都系噶，即系咧可能大家见到我 IG 平日都会影好多相啊，可能都会觉得啊你都习惯咗对住镜头啊影相嗰啲噶啦，咁但系咧自己咧都好少会同男朋友影一啲 couple 嘅相啦，同埋一啲合照咯，净系得啲好样衰嘅自拍啊，或者影对方好样衰嘅样啊嗰啲，就唔会话有啲咁唯美嘅合照嘅。我自己即系知道会去影 pre-wedding 咧，我系有喺 IG 度 save 咗好多好 sweet 啦，我觉得好靓嘅 couple 嘅相嘅。我自己到影嘅时候咧，虽然都冇特别去参考翻啦，我都唔记得晒大部分我睇过嘅 pose 啦。因为影嗰日咧，我哋都想比较轻松啲啦。咁但系即系睇咗喺你个脑入边，可能你会好自然咁做咗出嚟都唔定咧。咁所以咧，都好想同大家 share 一下我喺 IG 私藏咗嘅呢啲相啦，同埋账号啊。好，咁而家咧，我打翻开我嗰个收藏夹先。咁我咧嗰排睇好多 wedding 嘅嘢啊 ，couple 嘅嘢咧 ，IG 会自然推好多类似嘅 post 咧俾我参考嘅。咁呢啲都系 IG 推俾我嘅 post 啊，大部分都系一啲韩国嘅 account 咧，我自己系几中意嘅。咁首先呢一个啦，佢就系一个海滩自然 feel 嘅情侣相啦，咁佢唔系啲咩摄影师啊、大机啊嗰啲影噶，而系好自然，你见到系手机影噶啫。咁但系我觉得佢哋个造型都好得意咯，即系你着一件简单白色恤衫啦，男仔，咁女仔着一条简单白色裙，我觉得成个感觉好 sweet 咯，同埋我都系好中意啲大自然嘅背景嘅。咁如果天气唔系太热唔系太晒嘅话，海滩都一个几好嘅选择咯，未必一定要搭飞机去外地啦，可能你香港搵一个静少少少啲人嘅沙滩咧，都可以做到呢啲相噶。跟住呢一个 account 咧，佢叫做谢朱乐，咁揿到去咧就系一个喺济州嘅摄影师啦，佢都系影好多好 sweet 嘅 couple 相噶，超级靓。我会将啲 account 名咧放埋喺下面 info box 啦，大家都可以 follow 下啦，睇下啦。咁啊，济州都系好多大自然环境噶嘛，所以你睇到咧，佢好多可能花海啊咁样。跟住呢一个咧，我谂我自己系可能睇咗之后有少少潜移默化，因为我都有影类似嘅相嘅，系着一个黑色嘅吊带裙啦。咁佢唔系好传统嘅 pre-wedding 嘅一个 style 啦，但我都觉得系几 sweet 嘅情侣相咯。黑色嘅组合其实都几靓噶，又系海滩嘅相啦。就算簡單一個草原啦，咁你著普通黑色裙咧、小黑裙咁樣都已經好靚啦。咁如果想加多啲有 wedding 嘅感覺咧，就可以用一塊頭紗，簡單就可以 deliver 到咯。或者有個花球啊咁樣，好似呢張相。跟住呢啲草原大步奔走嘅相咧，其實我覺得幾可愛同埋幾自然咯。因為其實男仔咧，佢哋平日應該都好少影相啦，所以要佢哋撮到話好型仔啊、好酷嗰啲樣咧，反而啲自然嘅笑容咧，我覺得係仲加 sweet 咯。大家嘅另一半係好撮嘅，撮到好多型仔樣嘅 pre-wedding 啊，或者情侶相嘅選擇會更加多啲。咁佢有啲咧係影
低炒影個天空啊嗰啲，我都覺得好靚啊！其實個大自然環境已經好靚啦，大家做一啲自然嘅動作咧，都已經好 OK。下一張相咧就係咁樣啦，喺一個類似大宅嘅鐵閘前面影嘅。咁女仔咧都係著好簡單嘅白色短裙嘅，就咁加咗個頭紗啦。男仔都係比較 smart casual 嘅裝扮，咁都有啲 pose 可以參考一下啦。例如大家坐喺沙發，哎呀嗰啲。嗱呢啲哇好 sweet 啊呢啲，其實鼻尖掂鼻尖，未必一定要啜啜啜嗰啲 kiss 咧，都已經好 sweet 咯。呢張淨係影女仔嘅，我都覺得好靚噶，就係影婚紗裙嘅背面咁樣，跟住拎住個花球，好多動作都可以參考到。其實咁呢個 account 咧就叫做 Wedding Hyun。唔知係咪咁讀，咁佢就係一個 wedding planner 嘅 account 嚟，咁亦都好多 post 可以參考到。如果男仔唔係咁中意 show 咁多樣咧，其實女仔可以做一啲動作，好似呢個咁啦，譬如扮足啲恩咁樣蒙住對方隻眼啊，或者拎住個花球啊嗰啲咧，都可以做到個好自然嘅。咁男仔又唔使出太多樣，因為男仔有時可能覺得好尷尬，影影下，或者兩個人笑得好開心。心啊，呢一啲樣啦，呢啲咧，其實你影嗰下咧，可能有少少尷尬，有少少做作啦。咁但係出嚟嘅效果係好自然同埋好開心咯。咁下一張咧，其實呢個咧，我係參考佢個花球嘅，即係有時可能去到外地啊，或者自己喺香港可能都唔知道。要 prepare 啲咩類型嘅花球會適合呢？即之前都好流行，就咁一紮好大嘅滿天星咧，其實我覺得個效果都幾靚咯，都幾夢幻咯。即有時唔一定係要好多主花喺度，可能全部係一啲小襯花促成一紮咧，其實都幾靚。跟住呢個 account 咧就叫做 Love and Cheesecake 啦。咁佢都係一個 wedding 嘅 photographer， 都係韓國。咁你見到入面都有好多相啦。佢做有少少相咧，係黑白相，同埋係一啲比較 moody 啲嘅 feel 嘅。即係你見到佢唔係話好 standard， 兩個企曬喺度笑啊拖手嗰種啦，而係有啲可能兩個咬緊蛋糕啊，或者一啲大家一齊跳緊舞啊依類型嘅相咯。咁我覺得都幾有 feel 嘅。其實佢除咗影 digital 咧，佢仲有影菲林㗎。睇下大家中唔中意呢種少少服。古感覺嘅都可以參考一下呢一個 account。下一個 account 咧，呢個就係 Paris Ashgraphy 啦。咁佢就會影一啲巴黎嘅景嘅。咁撳到入去咧，其實都好多鐵塔嘅景。如果大家有喺巴黎揾到攝影師咧，其實都可以問一下攝影師，哦，佢呢一個景係喺咩位嗰度影噶？我自己覺得呢張都幾 sweet 啊，影到個塔嘅有少少兩個人，咁就唔使太 focus 喺大家個樣嗰度，我覺得都幾有 feel 同埋幾浪漫嘅。跟住呢兩張咧都有一啲 pose 嘅參考啦，例如呢、這個我講個秘密俾你聽啊，跟住有啲哇可能審花瓣喺天空啦，然後如果可以準備到氣球嘅話咧，咁我覺得都幾 Q 嘅，即係叫做有多啲道具咯，但係 prepare 嘅過程就煩啲咯。這個、呢個咧又係男仔唔使太多表情管理啦，就係、男仔喺背面側面笑笑下，女仔就好開心啊。好好咧，啲 pose。跟住呢個 account 咧，我都好中意噶。咁佢叫做 Adorable Snapper， 咁都係好多情侶嘅相啦。咁又係一個韓國嘅菲林攝影師嚟，好可愛噶。佢哋啲相呢張相，我覺得都幾靚咯，即係突出到佢哋嘅特色。咁我哋頭幾張相都係著翻啲黑色啊 ，casual 啲嘅衫，有婚紗感覺嗰啲咧，都係比較 casual 啲咯，即係著一條普通紗裙啊，一件。少少 tube top 啊，加個頭飾仔咁樣，咁我覺得啊，其實個 idea 都唔錯，好自然咯、啊，好似大家兩個人平日相處嘅感覺嘅相咧，其實都幾 sweet 咯。下一張啦，咁呢個 account 咧就叫做 Best Day Ever， 咁都係結婚啊 couple 相嘅內容啦，或者一啲鮮花嘅顏色襯搭啊嗰啲咧都有嘅呢、這個 account。跟住呢個咧就係、個 account 叫做 Love Graphic 啦，咁呢個 post 我 save 因為佢係影戒指主題嘅，即係兩個人伸隻手出嚟啊，後面攬住啊咁樣。咁如果大家即係想影
兩個人的結婚戒指咧，都可以參考一下呢一個 post 咯。撳到入去咧，又有好多我中意嗰種大自然的 couple 相噶。咁我仲有啲係夜景添，呢啲都幾可愛。同埋頭先巴黎嗰個攝影師咧，都有影類似呢啲噶，即係四格嘅相啦。咁兩個人越行越近呢啲咧，我覺得都幾 Q 咯，好似四格漫畫咁。咁呢個 account 都幾值得 follow， 好多好多可以參考嘅 post 啊、場景啊咁樣。這個呢就是野餐的主題啦，如果有一個草原仔，即譬如香港的話去迪欣湖，你可以帶到一張小的野餐台，樣大家都可以拍到一些很可愛的野餐 feel 的照片。跟住最後一個 account 啦，咁就係呢個叫做 Dance with Me， 佢都係韓國嘅，咁都係大自然風嘅主題㗎，即係好多草地啊，兩個人喺度跑啊，瞓喺草地上面啊，嗰啲 pose 可以參考嘅。咁個草地咧，其實如果你著高踭鞋咧，個踭咧係會陷咗入啲泥入邊㗎嘛，咁所以咧著波鞋係最舒服咯。咁同埋即係睇呢啲相咧，其實兩個人著波鞋都幾 Q， 即係唔需要一定大拖尾啊，好華麗閃閃嘅鞋咯，大家。一起穿短身啲嘅褲啊裙啊，再襯波鞋，其實都好 Q 咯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分享俾大家嘅 couple 相嘅私藏 IG account 就嚟到呢度啦。希望即係即將可能會影啲情侶相啊，或者影啲 pre-wedding 相嘅大家都可以有一個參考啦。咁我哋下條片繼續喺歐洲 vlog 嗰度再見啦，拜拜。